揸住你隻手。唔係咁嘅，喂，隻手係唔係咁噶啦，阿叔？阿叔，唔係手係咁噶，唔係咁噶。唔係叫我攬住。呢個係抱 B B 啊。揸住嗰隻。抱 B B 咩而家？而家放好似係咁嘅喎。喂，你呢個我教你啊。我唔識㗎，你唔。繼續啊，阿伯，阿伯繼續社交舞㗎。繼續啊，阿伯。你攬住條腰，揸住隻手，嘣嘣嘣巴嘣嘣嘣嘣巴嘣嘣嘣。喂，係咪咁啊？繼續啊，唔係。喂，繼續啊，唔該啊。哇，好嘢！佢話唔係啦，咁啊。唔係啊，睇你拍睇你嚟跳兩次啊！我真係唔識跳喎，教我。再嚟多次啊！跳啊！古人咧跳舞係咁噶嘛，攬住條腰，揸住隻手，嘣嘣巴嘣嘣嘣嘣巴嘣嘣巴嘣。唉，你唔好心機聽嘅。我知咩？繼續啊！你都冇你都冇心機聽。我而家聽緊啦，快啲啊！係蹦啊嘛。係啊。係啊。哇！繼續再嚟多次，繼續。有車先至得咯。繼續啊！佢跳舞嗰陣時真係拉住條腰，嘣嘣巴嘣嘣巴嘣嘣嘣巴嘣。有冇第二個㗎？冇呢個。其他舞咧？喂，不如交舞咧？蹦七啊，蹦七嗰啲。係啊，嗰個點跳啊？嗰啲叉叉啊。點跳啊？哦耶！嗱，你冇點嗌成死呀？有冇第二個㗎？